光仔》嘅導演、編劇彭浩翔先生同埋主角之一梁詠琪小姐 Gigi。Hello。Hello， 大家好，多謝大家今日嚟睇香港仔，多謝。好啦，見大家咁興奮，不如問多大家一次，好唔好睇啊？反應幾好。好，大家好啊！我知我好索，多謝你。唔係佢哋講我啊！唔好意思，搞錯咗添。唔係首先好多謝今日所謂嘅同學同埋同事咁咧，就嚟到呢度睇呢套戲啦。咁希望大家踴躍啲問我哋一啲問題，因為咧好似我自己就係最後一場同大家做呢啲咁樣嘅分享會咁樣希望可以盡量解答大家嘅問題。Thank you。好啊，咁或者可以睇下有冇人第一個舉手嘅，可以即時有啲回應啊，或者問題可以問。已經見到呢度前面第三行有一位同學嚟嘅嗬。我想問下導演點解會揀鯨魚嚟做嗰個即係最後大家好翻嗰一幕嘅？前面舉手，快手。其實係鯨魚咧係我自己成長裏面一個好重要嘅回憶嚟嘅，因為我記得我細個嗰陣咧，10幾年前咧係成日間唔中每年都會有啲鯨魚擱淺嘅，有幾年咧不停有啲新聞發生。咁我嗰陣細個成日都想叫我爹哋媽咪帶我去嘅，咁但係我爹哋媽咪成日話俾我聽好遠又去唔到嘅，唔係人去嘅地方嚟嘅。咁後來到我大啲先發覺，原來香港其實細得好緊要嘅，其實所有地方都去得到嘅。咁所以我一路對嗰個鯨魚擱淺喺個沙灘嘅畫面呢，我自己印象好深，好想將佢拍出嚟，一路都想有個咁嘅機會。咁我成日覺得有一件事情喺一個城市裏面發生，其實係好多時會不約而同咁聚集咗一啲人，大家都會一齊去一個地方去做一件事。咁好想係佢哋家庭嗰個和諧嗰位喺嗰度完結。咁所以我哋就揀咗鯨魚。其實原本呢場戲係喺《志明與春嬌》嘅結尾嘅，但係因為嗰陣因為唔夠錢，所以冇拍到，結果就去買煙。我諗我又分享少少，即係我都有幸啦，參與咗少少其中一段製作嘅期間啦。咁當中牽涉到鯨魚嘅準備功夫咧，其實好多嘅，即係包括我哋嘅團隊需要去做大量嘅資料搜集，例如究竟喺香港嘅水域要出現一種乜嘢嘅鯨魚咧，邊一種嘅品種啦，根據咩水流佢會有機會流入到，而佢嘅體積係要咁上下啦。再加上就係究竟邊一個海灘，甚至係我哋叫做製造個鯨魚。導演你可以分享少少嗰個鯨魚嗰個製作。其實個鯨魚一開始我同我個製片提出，我係想喺泰國運一條鯨魚翻嚟嘅時候，佢係以為我想真係喺泰國捉一條鯨魚嘅。佢第一件事話俾我聽，導演犯法嘅喎。咁但係其實我唔係，其實因為我喺維多利亞1號嘅時候同泰國嘅特技團隊合作過之後呢，咁佢哋一路做啲特技都做得好好，咁所以我一路都想將呢一場戲做出嚟嘅時候，第一個諗起佢哋，咁於是乎飛咗去泰國同我哋傾。咁因為條鯨魚我比較唔想用 CG 去做，佢唔係電腦特技嚟嘅，佢全條係1比1咁成條做咗出嚟，然後裡面係有機器，又包括你呼吸啊，啲鰭會喐啊，咁所以成件事係做嗰陣呢係冇辦法拆開嘅。因為成條鯨魚，於是乎我哋要揀一個天氣好嘅日子，將成條鯨魚放喺一個貨櫃船嗰度，放喺貨櫃船嘅甲板度，然後由泰國成條運過嚟，跟住掉落去沙灘度。咁面對嘅問題係有好多嘅，包括水流嘅問題啦，包括政府嘅問題啦，包括海事處認為擔心我條鯨魚如果大風吹咗出海嚇親啲船，咁經過啲船點算呢？咁跟住然後有啲工程師嚟同我開會，但我話俾你聽，你試下行埋去睇下推唔推得喐佢。嗰條鯨魚幾十噸，點可能會吹咗出去呢？咁跟住有好多嘅問題，包括啲水。原本我哋有好多個沙灘揀過，但係發覺有好多實際嘅面對嘅問題上去。後來早知，然後跟住發覺，如果你遲幾個月拍呢，其實你係一條真嘅鯨魚可以擱淺咗喺度，可以直接去拍佢嘅。其實慳咗好多錢嘅可以。好，睇下仲有冇問題。第二位。
有冇？揮大敵啲手有冇啊？嚟緊係後邊。我想問導演咧我睇過你之前有啲訪問就話你喺好多年前已經即係10年之前已經構思咗呢個劇本，咁到依家到08年，08年，唔好意思。咁到咁長嘅製作時間，咁你嘅構思中間有冇啲好特別嘅改變咧？我諗最大嘅改變係曾志偉嘅角色，因為一開始08年構思個古仔嗰陣咧，曾志偉唔係咁嘅角色嘅。咁原本都有個小妹妹去問曾志偉人生係為咗咩嘅？同埋我哋要去邊度嘅？咁當時第一稿寫咗出嚟之後，其實連我自己都答唔到呢個問題。咁直到有一日係我喺好幾年前年有一次去照超聲波。咁個醫生忽然間喺個房度，佢一路同我照超聲波嗰陣，不停重複住吸氣、忍住、唞翻氣嗰句説話嘅時候，我覺得其實人生嘅目的就不過係咁嘅啫。咁於是乎喺超聲波診所出翻嚟之後，就將成個結尾改咗去呢件事度，然後將曾志偉嘅角色由佢喺做會計，好似係原本係做會計嘅，做會計嗰陣，跟住就轉咗去做超聲波嘅醫生咁。有冇？呢度前邊。如果你係古天樂嗰個角色啦，咁你會點啊？你講面對緊佢嘅問題。你講我同胡芝兒會點定係？唔係你老婆都係整容咁點啊？跟住生個女好似豬仔咁。咁啊合理咗喎。嗱，你唔好。冇戲好做㗎咯，你唔好咁大傷害我先，好唔好？好。嗱，我覺得我諗我唔會介意人整個容，我反而係會覺得受傷害係嗰個唔坦白，即係我唔介意人哋話俾我聽我整個容嘅，我覺得冇問題嘅。但係我反而會覺得點解你唔早啲同我講呢件事呢？即係我反而介意嘅係呢樣嘢咯。即係我，如果你問我，我會介意人哋唔開心見誠講，特別係當結咗婚嘅時候。咁如果我同你結咗婚，即係戲度咁啦，咁我突然間同你講，老公其實我整咗容，咁你會？咁要睇下結咗婚幾耐講啦。咁如果而家咁個女都8歲，咁即係9年10年。我覺得好似耐咗少少咯。就即係冇得離婚啦。唔係啊，即係未生女就可能有得掹。即係我覺得嗱，因為你其實如果你譬如你自己係整容嘅，咁你會自己知道自己整容前同整容後個差距有幾大㗎嘛？係咪？係啊。咁你有咗小朋友，就算你結婚冇講，你有咗小朋友，你有懷胎10個月嘅時間去思考呢件事㗎嘛？你即係係咯，即係如果係你會喺揭盅之前，我覺得應該喺個小朋友出世前講。哦，唔應該等到。唔會等到8歲，即係你冇理由望搏下睇下，搏下個樣會突然間好靚㗎嘛？哦。即係我覺得我介意嘅，如果我自己你問我，我介意嘅唔係整容本身。係，其實都係。我覺得我嗰個角色其實痛苦在嘅地方咧，其實只係佢唔夠膽去承認自己嘅歷史係做過呢件事咯。但係有時候係咁噶嘛，有時候啲問題就係你第一下拖咗，你就成日都想諗住唔講，跟住你後邊就揾唔到，即係你過咗嗰個臨界點，你就冇辦法翻轉頭去再講翻轉頭，揾唔到位再講翻轉頭。係啊。咁承接，如果你個女你又覺得佢生出嚟真係貌不如人嘅，你又會唔會鼓勵佢去整容呢？我諗我唔會鼓勵，即係如果你問我自己，我唔會特別鼓勵。男女都唔會鼓勵啦，仔女都唔會。好，有冇？我個問題想問下梁小姐㗎，係你之前點咧？係你之前有一幕咧，喺戲入邊有個戲係做吸血鬼啊嘛，咁你嗰陣就不斷重複個對白係你真係得。你真係得，咁到後尾你又即係到差唔多完結嘅時候，你又再講多次真係得。咁其實你演呢兩幕嘅期間，你係個心情係點樣嘅咧？又或者係呢兩句即係演技嘅演法嘅唔同，又即係喺呢套戲有冇啲特別嘅意義咁樣咧？其實我自己係好中意導演呢一個刻意嘅安排，即係有個呼應嘅作用啦。
其實喺真係演僵屍嗰場戲嘅時候，其實導演係即係佢需要我將一場演得唔好嘅戲，將佢演好佢。咁其實反而係仲難嘅，即係譬如我有啲對白啊、表情啊咁，導演話你再假啲、再誇啲，咁好啦，咁我做假啲俾你。咁但係最難咧係到拉麵店嗰句你真係得嗰句，因為嗰句係好緊要咯。因為我其實嗰一場戲成場戲我得2句對白啫嘛，就係古天樂同我講你介唔介意人哋整容，咁我就吓。跟住佢就講完一大堆嘢，我就話你真係得咁。咁但係其實呢2句對白係包含晒，包括埋之前做僵屍嗰場戲嘅成個意義係喺晒度。咁自己都要消化，就係你真係得呢一句喺當時拉麵店講出嚟咧，係要有一種好即係豁然開朗嗰種感覺，但係又唔可以太誇張。咁呢一個係同導演即係喺演嘅時候，其實互相都討論過嗰個即係程度要去到邊咯。我記得我哋呢場戲討論咗好耐。係啊。我一開始講俾你聽有一場咁嘅戲，但係我一路冇講俾你聽嗰句對白係乜嘢，因為未揾到一句係兩邊都通嘅對白㗎嘛。即係話俾你聽有一個咁嘅 point，話你不停重複講一句對白係講唔到嘅喺戲度。但係後來去到古天樂嗰度，即係淨係講咗個大意思俾你聽，但係一路諗咗好耐嗰句嘢就係要通。我哋其實都會拖到好後之後先至有決定咗嗰個，同埋原本嗰場係咪扮吸血鬼㗎？原本係好似係咪一開始就吸血鬼㗎嘛？係啊。係咯，我個胸係咁噴血㗎嘛。係啊，一路流血嗰個。係吸血鬼嚟㗎。係。咁嗰場戲都諗咗好耐㗎。嗰場戲係一路邊拍邊諗，成日每一日都咪捉住。我哋係傾咧，就係話你問我，即係作為一個演員，其實去到現場最 hurt 嘅話係導演同你講啲乜嘢，對你做啲乜嘢。咁但係我哋係覺得導演如果現場否定你嘅能力，其實係冇好似而家咁樣，佢對你冇希望呢個情形更 hurt 嘅。即係其實鬧反而冇咁。鬧反而我覺得冇嘢，自己翻去喊啊咁算。鬧，因為佢鬧係認為你有得改啊嘛。係啦，佢想你好。佢而家係即係如果最難受係佢對你冇期望。係啦，佢連最後俾你試都唔俾你試。認為對你冇期望先至係最受傷啊嘛。係。因為我唔認為你能夠再俾時間你改善到嘛。係。嗰個係最受傷。咁就算啦咁。所以嗰場戲我哋都有用演員導演嘅身份去討論過咯。嘅後尾套戲咧用咗早餐做結尾啦。咁我想問，其實係咪想反映翻呢個社會其實好多嘢都唔係咁圓滿啦？用套戲去交代翻其實呢個問題出嚟。Sorry， 你頭先第一句講咩？即係套戲後尾嗰度用咗早餐去。早餐。係啦，要了結翻大家嗰啲角色嘅嗰啲心結啦。咁就想問下，係咪其實因為呢個社會上有好多都唔係話咁美滿嘅結局啦？咁就想用呢套戲去反映翻呢啲嘢。其實我覺得而家個結尾雖然唔係一個好大團圓嘅結局，但係其實 so far 即係嗰家人都叫做繼續維係到，咁我又覺得人生都係咁噶啦。有啲問題解決咗，有啲問題未解決，然後繼續去進行。不過我想講下係點解會安排喺嗰場麥當勞嗰棵蘋果批樹下邊呢？咁係我呢個戲係拍得早過 M 級㗎 ，OK， 係啦 ，M 級係我拍完呢個戲之後，曾志偉嚟演完呢個戲之後，先至開始去做 M 級㗎。佢抄咗你橋啊？唉，我又唔會咁講，不過唔係我冇睇啊。我順帶提一下志偉神啫，係啊，志偉神係嚟拍完場，咦？呢棵蘋果批樹幾得意喎，係咁嘅。咁係咯。即係我會覺得，因為我細個呢，我又係其實我拍好多嘢同我細個又好有關係。我細個呢，以前呢，我有啲親朋戚友同埋有啲同學呢，喺麥當勞搞生日會呢，喺嗰棵蘋果批樹下面去搞個生日會呢，我成日覺得呢啲真係人中龍鳳啊！一個人成功就係叫做喺呢啲地方開個生日會就叫做成功。咁點知我一路叫我屋企人同我開個生日會，佢都唔肯幫我喺麥當勞開個生日會。我成日覺得，如果能夠喺一棵蘋果批樹下邊食一啲咁樣嘅快餐食物，即係一家人，但係唯一第一次坐埋一齊食飯，
咁我覺得起碼喺成部戲裏面第一次大家可以咁坐低親近，咁我覺得其實係幾好嘅。咁所以我自己就安排咗喺呢個麥當勞嗰度去做一場咁嘅，亦都係我啲童年夢想嚟嘅。我再一次強調係早過 M 級嘅，係。喂，其實我嗰個胸都係早過金雞嘅喎。咩啊？我嗰個胸啊，係啊，早過金雞啊，其實。係咯。我哋都嚇一嚇啊！其實我睇到我唔嚇，因為金雞個美術係文念中都係我哋嘅美術嚟嘅。原來係啦，我哋拍完之後，同埋係咪同一個拍完之後特技化妝文念中就去咗嗰邊啦。咁後來唔知點解冇幾耐，跟住然後嗰個泰國團隊又幫咗。係咯。可能講得唔係好清楚，其實甚至我聽過有啲人係唔知道其實頭先Gigi 嗰個戲入邊個胸係假㗎啦。其實你唔使特別講嘅，我覺得。係咯。等大家帶住個夢想翻去咪得咯。咩啊？你有冇問過人哋想唔想講㗎？你真係。呢個就係特技化妝嘅問題。唔知就由佢。唔係，其實加少少陰影啫，冇乜嘢嘅。係啊，但係好犀利個化妝真係。加少少畫少少咁樣，畫咗2個鐘頭。每一日到現場都要化好耐妝先可以埋位。唔係畫咗2筆啫。哦。打小陰影啫，只不過係。原來係咁。係好。有個問題想問下梁詠琪小姐嘅。咁本身嗰套影片裏面咧，你嗰個角色係一個模特兒。嗰套真係啱啱睇。係啱嗰套電影。香港仔。咁。你嘅角色係一個演員同埋模特兒啦，咁同你本身嗰個人咧，都個身份都幾相似嘅。想問下你有幾多嘅角色嘅情感投放咗，即係某程度上投放咗喺裏面？其實喺呢個戲入邊有好多嘅情景係真係冇發生過，即係例如我係冇去過富豪飯局嘅，大家千祈唔好誤會啊！咁不過我覺得導演其實揀咗呢一個職業去即係拍喺電影裏邊，其實係幾好，即係幾迎合到大眾嗰種求知嘅慾望。因為其實大家睇報紙啊，邊個女星整容啊，邊個去飯局啊，咁其實大家都一路都有好多疑問就係其實點樣嘅咧？嗰啲女星整咗容係咪真係唔認嘅咧？或者去飯局其實做咩嘅咧？咁導演就將佢拍咗出嚟。咁雖然我哋2個都冇去過飯局，咁但係其實拍之前導演係真係走嚟問我：阿 Gigi 你有冇去過呢啲飯局啊？咁我真係冇去過喎。咁佢仲叫我，不如你問下你呢一行嗰啲女藝人朋友有冇去過飯局？你做咗咁多年，你實有啲朋友㗎，你不如問下佢哋有冇人去過啊？喂，咁我問即係會反面㗎嘛，咁我梗係冇理佢啦。咁跟住後尾導演就本來話佢自己去嘅，我叫佢自己去啊。唔係啊！其實我真係問到咗有朋友係搞啲飯局，我係每一次都嗌佢哋，我話你俾我同你哋一齊去啊！佢哋係拒絕，因為佢係話覺得你去你係會騷擾咗個飯局，即係佢話人哋見到你咧會好緊張。都係嘅。係咯，咁因為明知你唔知你哋做乜啊嘛，咁所以大家會好緊張。佢話會浪費咗我哋俾嘅錢啊。哦。係啊。俾幾多錢啊？幾萬蚊咁樣。幾萬蚊嘅咋？係啊，食餐飯啫喎，收封利是。咁啊係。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佢都係冇解答到大家富豪飯局其實係點樣，因為大家都冇去過。咁但係佢自己創造出嚟呢個富豪飯局都幾得意咯，即係會有余文樂啊。但係我相信你應該唔會有余文樂。應該唔會啦，係啦。因為以余文樂性格，我唔認為佢會俾幾萬蚊。即係佢會唔俾錢？我覺得佢唔會俾幾萬蚊。唔係佢會俾錢，佢會去，但係佢唔俾錢。係啦。哦。咁啊，講翻入正題啦，即係其實我覺得自己擺放咗落去最多嘅，其實親身嘅感受，其實反而係第一場咯。第一場，即係我記得出嚟嘅時候，我自己去睇劇本嘅時候，我都有啲嬲嬲地嘅感覺，係因為講我去見監製，咁然之後監製揾我拍一套戲，原來其實佢最終極嘅目標咧，就係為咗後邊嗰個老細，咁啊，所以先嚟揾我去拍呢套戲。咁跟住到最後仲要原來佢認為我有一個家庭有一個好錫我嘅老公啦，有個好乖嘅女啦，原來都係一事無成，都係唔夠。即係對佢嚟講係不外如是咯。係啦，對佢哋嚟講係不外如是。咁我會透過呢一場戲，我就覺得其實會唔會社會對女性嘅要求真係會唔會太高咧？即係一個女性佢自己做好咗屋企嘅本分。
做媽媽、做老婆，咁佢有自己工作已經算幾好啦，係咪先？咁但係原來喺好多人眼中都係屬於一事無成。咁仲要唔可以老嘅喎你一老咧就會俾人話你啊，有皺紋啊，點啊咁。咁我覺得其實原來今時今日做一個職業嘅女性其實係好難，因為大家用咗佢哋好高嘅一個 standard 去睇你咯。咁呢樣嘢我覺得自己係睇到劇本之後係最覺得有感受嘅一場咯。我自己都好中意嗰場戲，因為我即係嗰種現實、嗰種寫實啦，嗰種侮辱係喺骨子裏嘅，即係完全佢表面嘅講嘢嘅方法係好和藹可親，好關心你，為你設想，但係個背後個底係一個極度侮辱嘅一個程度。我自己好簡單一段對白，我都覺得係我好中意嗰段戲。係。Hello， 係啊。咁其實咧我問題比較多啲，我有3題問題嘅。咁就第一樣嘢咧就係啱放工啦，未有咁多空間去思考呢個楊千嬅佢個角色，因為其實咧我覺得佢好似有少少思覺失調啦，有時又痴痴呆呆啦，有時又正常翻啦。咁其實究竟佢嗰個個性你想演佢係啲咩嘅咧？咁同埋點解佢係一個好執着啦？佢好介意佢自己童年同埋佢父母嘅關係。點解佢問咗佢老豆一條問題之後，好似突然間豁然，好似所有 alright 晒嘅咧咁樣？即係呢度係第一個問題。咁係咪要你答咗先定？我不如答咗一條問題先啦，好嘛？其實個角色本身係有少少思覺失調嘅。其實佢一路介懷咗佢媽咪嗰件事，佢認為後邊發生嘅所有事情都同嗰件事有關，包括佢爸爸唔再抱佢，包括佢所有嘅嘢。其實佢都認為同嗰樣嘢有關，所以佢喺麥當勞嘅鼓起勇氣，因為佢問唔到佢媽咪㗎啦嘛，因為佢媽咪走咗，咁所以佢鼓起勇氣問佢爹哋嗰件事。但係佢發現原來其實生命裏面有啲嘢你好執着，但係其實原來你試下攞出嚟攤開講，其實可能同你咁多年嘅想像係唔係嗰樣嘢嚟嘅。咁佢先發現，即係佢唔係豁然開朗，而係只不過原來佢明白咗一樣嘢，就係原來你一路睇嗰樣嘢係你自己睇得太重，冇人唔原諒你，係你自己冇辦法釋懷你自己啫。即係一個咁樣嘅。係，你好。我想問下咧，因為我啱啱睇 Roller 嘅時候咧，咁我見到所有失焦鏡頭都係導演你嘅決定嚟。我想問下點解你會擺咗咁多 outflow 嘅鏡頭落去咧？喺呢套戲裏面。唔係擺咗咁多 outflow 鏡頭落去，而係嗰啲 outflow 鏡頭係特登嘅。點解咧？係因為我想做一種，我唔想即係我自己咧，好想做一個戲係。好似一個家庭發生緊一啲事，然後sorry 啊，因為有design 或者有媒體嘅同學喺度，我想喺呢個問題上面解釋多啲。因為我想做一種真實感嘅感覺，我想做一種貼近寫實風格嘅感覺。然後我比較想貼近紀錄片。咁所以我唔想係一班演員喺度演戲，然後我哋拍一班演員演戲，而我比較想係好似一個家庭，佢哋喺度講嘢，然後似紀錄片咁樣樣。因為喺紀錄片上面，我哋睇紀錄片嘅手法呢，通常紀錄片因為我哋一定要追個 focus 㗎嘛，所以如果我哋冇，譬如我而家一路講緊嘢，然後忽然間 Gigi 搭嘴，鏡頭由我度聽，因為聽到 Gigi 發聲而轉過去。轉過去嘅時候，個 focus 係冇理由一去到就馬上準咗嘅，因為我哋有時電影呢，好多時候啲助手呢，佢知道晒排個戲，佢知道個鏡頭幾時會去嗰度，所以佢喺鏡頭過去嗰陣，佢已經 mark 好咗個 number， 一路過去，一路追個 focus， 所以完全點解我嘅 focus 對準，一去到又對準。但係如果個攝影機係一個紀錄片嘅攝影機，佢只不過係因為聽到佢聲，然後先至有預感過去，佢一定係慢過去講嘢，即係佢一定開咗口，我先至到。我到咗之後，個 focus 一定要俾半秒時間先追到佢，所以我需要嘅係呢一種感覺。咁當然我解釋俾個攝影助理聽，佢就會話俾我聽，導演唔得㗎，咁樣呢，人哋會以為我跟唔到個 focus，我會冇嘢撈嘅。我第時有人哋會以為，因為佢有老花。咁佢話人哋以為我老花嚴重咗呢，我驚第時啲人唔敢請我。我話放心，我喺下頭後面會寫翻清楚，其實所有係我要求，因為呢個係一個特殊嘅要求嚟嘅。有啲人會真係認為
咦點解好似個 focus 成日都唔準咁呢？但係其實嗰樣嘢係我專登需要嘅，因為嗰個正正係加強個真實感嘅一個方法，貼近翻紀錄片敘事嘅鏡頭手法嘅一個方法，同埋甚至乎攝影師我都唔俾佢，我話你唔好成日諗住，因為你知道我講到邊一個字，佢就會開口講，所以你就去，你唔準睇劇本，你用隻耳仔聽，我唔俾劇本你睇，我哋盡可能少排戲，我話你唔好理我到底幾時開口，你聽到聲先喐，所以佢永遠好多時候會慢啲咁啄過去嘅。咁呢個就係我需要嘅一樣嘢。當然可能喺第二個戲裏面嘅第二個導演，佢會認為點解呢個攝影機慢咗嘅？咁但係我反而認為嗰樣嘢係真實。我即係換句話嚟講，佢係當其時拍嘅時候，一過去就即刻再留翻貨，但係平時唔係㗎嘛，平時係 mark 晒位㗎嘛。mark 晒位㗎嘛，平時係基本上係同步，一去到個 flow 要到啊嘛。咁由於我唔俾個攝影師，我話你聽到先至喐。咁所以你聽到先至喐，咁個助理咪要睇到你喐佢先至追咯。咁所以嗰樣嘢全部要慢一格，即係我希望要做嘅就係嗰個慢一格。我認為嗰個慢一格係會增強到嗰個實感嘅一個方法。明白，唔該晒。Thank you， 唔該。唔該晒。好，前面啦，呢度前面有一個第一行。佢想問咧關於戲名嘅，因為嗱其實你內地版咪叫《人間小團圓》嘅，咁香港版《香港仔》咧，其實我其實想知係邊樣先咧。首先，另外就係點解會去到，即係因為我覺得成套戲而家係個內地版個戲名會貼近呢個內容嘅。嗱係啦，其實一開始個古仔係叫做香港仔嘅，因為係喺香港一個香港仔家庭啦。咁因為我覺得有個 double meaning， 咁但係因為我個監製係陳國富，咁陳國富睇完劇本，佢就問點解你一定要叫香港仔呢？因為佢係一個台灣人，佢話我作為台灣人，我唔知道香港仔原來係香港一個地方嚟嘅，我以為係一個講香港人嘅故事。咁佢話，但係我睇完個故仔，其實你係講緊家庭團圓。佢話咁點解你一定要讓一啲唔係香港人嘅人誤解咗呢個戲，淨係講香港人嘅故事呢？咁所以佢一路同我去諗，我哋一路諗咗好多唔同嘅名，最後我哋都喜歡《人間小團圓》呢個名。其實佢一路都說服我想將《人間小團圓》變成所有地區嘅統一嘅名，因為佢話你呢個名其實，因為你其實個古仔係講緊家庭團圓，佢覺得呢個名反而更貼近個戲。咁我同意嘅，其實喺個戲嘅主題上面，《人間小團圓》係適合啲嘅。咁但係因為我自己對香港仔嘅地方好有感情，我又好中意嗰個 double meaning， 所以我知道其實對個市場嚟講，其實係香港仔呢個名係容易誤解，特別你台灣其他地方上映都會有咁嘅誤解。咁但係我都仍然比較堅持翻呢度係用翻呢個名。頭先去到富豪飯局嗰度啦，咁我想問余文樂其實對梁詠琪小姐講咗啲乜嘢嘅？我諗好多觀眾都好想知啊，導演同埋 Gigi。嗱，唔係啊，我哋係每一次去 talk 或者去借票都有人問呢條問題。都有人問呢個問題嘅，但係我話俾你聽啊，如果我想講俾你聽，我就會喺戲裡面講咗俾你聽啦，係咪？如果我喺戲裡面唔講俾你聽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唔想講俾你聽啊嘛。多謝你。Thank you。好啦，咁好開心今日會請到彭浩翔同埋 Gigi 一齊嚟同我哋做一個分享會啦。咁嚟到我哋呢度把握嘅機會咧，希望咧邀請兩位嘉賓咧，同我哋所有嘅朋友出席嘅朋友咧一齊影一張大合照嘅。咁所以我哋就請兩位移玉步落去台下邊。同一時間咧，頭先今日咧導演非常之好啊，佢就帶咗一啲咧香港仔嘅一啲紀念品送俾大家嘅，只限頭先咧舉過手有問過問題嘅朋友喺陣一散場之後咧，就可以嚟到台前邊咧就可以領取你嘅紀念品啦。咁啊，多謝導演。我諗我哋全世界不如一齊舉一隻手影張相，影完張相先走好唔好啊？Thank you，嗱，都有呢個機會啊，Thank you。